話說有幾個漁夫喺海邊撒網捕魚，有隻馬騮仔匿喺樹叢度偷師，睇咗半日，心諗，哼，簡單到爆啦，就係將塊網掟出去又收返嚟啫，仲要翹埋雙手好似好叻咁。等到漁夫收工去食飯，留低咗個網喺沙灘，馬騮即刻衝出去拎起個網，學人瀟灑一掟。點知個網冚住自己個頭，掙扎下仲碌咗落海，浸到半死嘅馬騮喊住話自己攞嚟衰，睇人挑食唔使力，原來個網咁難玩㗎。所以話呢，睇人做就好易，自己做就知味道。未學行先學走，實賴嘢。最抵死係，連漁夫都要練好耐先撒到網，隻馬騮竟然覺得一看就識。記住啦各位，下次見到人哋好似好輕鬆做到嘅嘢，千祈唔好即刻覺得好簡單，可能人哋背後練咗好耐，而你一試就會變成隻常滑梯落海嘅馬騮啊！